咁啊，琴日咧上海浦東機場，咁啊啲人就等候上機啦。等上機咧，其實係一個好狗無聊嘅嘢嚟㗎。你覺唔覺得啊？除非你帶咗好折磨㗎，其實，因為真係冇嘢做得好緊要。一定要講 delay no more 㗎，咁耐啊，delay no more 啦。嗱，第一有啲咧就係佢 delay 啦，咁你更猛，因為你本來唔使等咁耐。有啲你知道嘅，但係當如果個機場你係咪去嗰啲真係？乜嘢都冇嘅機場，乜嘢都冇機場，嗰啲 duty free 都冇得行噶嘛。佢就算有，你都唔想行嘅，你明唔明？多都冇咯。咁個浦東個蒲你冇啊？我記得咩？我諗浦東機場已經算大。咪蒲你冇啊？我記得廈門嗰個機場咪就係咯。廈門機場咧，淨係得兩間嘢，即係而家唔知係咪啦。一眼睇晒，唔使行入去，一眼就睇晒。一眼睇，同埋佢賣嗰啲咩啊？嗰啲又話唔知乜嘢嘅古董，跟住仿製出嚟嗰啲花樽啊嗰啲咯。哇！唔行又只有一行撞門，嗰啲唔係俾你睇㗎。嗰啲係俾咩人睇㗎？如果你有睇嗰個樹大招風咧，佢哋我攞呢啲係送俾你，係咪啊？呢個得唔得？呢個名貴啊，中唔中意漢朝啊咁樣啊？唔係俾我哋買㗎。嗰日幫佢買翻佢啊嘛。所以咧就喺無狗聊嘅時候咧，就大家已經落到機場嗰個叫咩話等上機㗎啦，即係個飛機。唔係啊，落到下邊啊，即係近住飛機嗰度嗰個位，即係嗰啲長樓梯上個飛機嘅咧。嗱，你而家有啲咧就一條走廊入到飛機噶嘛，有啲就落咗個停機坪，然之後咧就係喺嗰個車，佢車到你埋去。香港多數就係要搭巴士先可以做呢樣嘢咯。係啦，咁跟住就行幾步，有長樓梯上，咁啊，於是咧你就好近個飛機嗰個機翼啊，同埋嗰個淨係飛隔離啦。係啊，螺旋槳啊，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引擎啊，係引擎啊，諸如此類。咁琴日咧，由一班人喺度已經埋到去㗎啦。突然之間咧，有位阿婆咧，有視像睇視像。係啦，有個阿婆突然之間諗下我啲錢未使晒噃，咁樣。普通阿婆呢個普通阿婆。我知啊，佢咩零錢報銷啊？零錢報銷。係啊。咁咧佢就話。唔係，飛機係有呢樣嘢㗎。老人家話祈下福都好喎。嗱，祈福冇所謂啦，你咪對個飛機拜幾拜就算咯。拜個飛機啊！拜個飛機嗱，唔好有事啊！阿婆仲係。或者你行埋揾手打下個飛機咯，係咪先？乖乖地拍佢係咪先？我打飛機先咁樣。阿婆唔想死咁樣。係啊！阿婆忽然之間揞下咧，揞咗一紮嗰啲銀仔咧，就祈福念念有詞，一嘢抌晒落去嗰個螺旋槳嗰個推進器引擎嗰度，引擎嗰度，frang 入晒去咁樣。咁跟住大家就哎呀，阿婆你做咩啊？掉咗個飛機引擎唔得嘅喎。咁跟住咩唔得？我祈福啫嘛咁樣。咁跟住咧就成架機梗係泊停啦，唔飛得啦。咁樣又要揾專人嚟咧執翻啲銀啦，起碼。點樣揾咧？佢一掉咁樣，即係同埋睇下裡面有冇啲崩啊、剩啊，或者咩啦？呢一大班啊，熟啊，大班飛機工程啊嘛，大班。你會揾大班啊？揾大班去搞啲銀又揾緊死人㗎。係啊，揾緊死人啊！咁鬼大個引擎，你個人企上去都未到頂嘅，你要揾幾個銀喎？佢仲要裏邊咁多嗰啲螺旋槳啊，成其實阿婆話：你哋做咩怪我啫？咁多啲成架機就 delay 啦，係咪？阿婆心諗其實我為你哋啫嘛，我祈福啫嘛，我希望佢飛得安安全全啫嘛，做咩要鬧我咧？咁樣咁啊，唔知道佢會唔會要為呢一個今次嘅事件以金錢上嘅賠償咧？你估？我諗唔使。飛機有買保險㗎嘛？保險唔係咁樣，呢個人為嚟㗎嘛，唔係天災。你告佢咩？你告佢都冇意思㗎啦。係啦，佢邊有錢俾你啫？係咯，佢有一正常計。佢當呢啲係嗰啲意大利嗰啲許願池嗰啲啊。係啊，我淨係個龜個頭啊。嗱，我就唔明啦。我哋中國人咧，一係掟落池，係啦，一係咧見到有嗰啲以為嗰啲叫咩啊？靈獸啊，即係龜啊，金錢龜係啊。嗰扎嘢咧，掉落佢麒麟啊，係啦，麒麟怪啊，我哋點會見到麒麟咧？有你冇睇600，咪你冇睇？你冇睇嘛？你冇睇立法會葉劉嘅啫嘛？同埋你都唔係成日見到啊？掉完咯，麒麟你都唔係成日見到啊？係咪？嗰次唔知咩喜慶場合啫嘛？係咪上次？係年頭嘅時候冇麒麟，唔係佢嗰個掉咗葉劉就掉咗，係啦。唔係，但係如果麒麟怪嚟嘅，立法會係有好多噶嘛。係啊，揾緊掟啊！係咯，你仲唔揾緊掟？我如果可以揾緊掟。我一日拎個半份身家出嚟唱晒散紙掟啊！逐個掟個掟個麒麟怪個怪頭啊，大佬啊，係咪先？但係呢個咪就係嗱，呢個唔可以怪晒阿婆，係㗎，阿婆好似好無辜，因為講真，佢由細到大，大家估計啦嚇，佢都係冇乜點樣受過呢一方面嘅教育啊。大家所謂嘅 common sense，佢係冇，即係 common sense。今時今日去到呢個世界係一件極度奢侈嘅事嚟㗎嘛。係啊，唔係淨係係咯，唔係淨係講咩山區兒童啊，山區嗰啲老人家。我哋城市人都有好多冇 common sense，係冇錯，係咪先？即係所以一個阿婆，你只不過係暫時你估唔到，究竟點解有咩引發到你咁多地方你唔掉？係掉個引擎啊！係最攞命嗱，佢掉落個飛機嗰個地下都 OK 喎，上咗去殺落個地下都冇所謂喎，係咯，都唔會 delay 喎。或者你就咁掉個機身啊，係啊，都冇乜事噶嘛。你冇點解掉個引擎咧？又或者因為佢覺得個引擎係最重要嘅，又或者佢推動成個飛機，唔係掉銀，佢灑水或吐口水咁吐咁樣都冇事噶，都冇事係咪？係咯。
成日獎入去都唔好大鑊嘅啫嘛，一時一時啦。大鑊㗎有時可以如果獎飛入去大鑊，成扎咪有事咯。咯，係啊。係啊。咁你諗下，即係你只可以咁樣推斷咧，就係除非個阿婆根本知道嗰台引擎，咁啊覺得咁重要，所以佢掉落去。咁得意啦，有 common sense 喎又。係啦，佢如果佢知道佢係引擎嘅話咧，佢起碼知嗰個係勁嘢啊。呢個嘢就唔係一件普通嘅事件，佢可以界定為恐襲。係啦，恐襲，係啊，恐襲快啲格殺勿論啦，張個阿婆。嗰啲香港警察快啲上去啦。只不過佢係一個杜炳嘅恐襲人。杜炳。係啊，佢俾人見到。即係你有冇見嗰啲杜炳恐襲咩？有個又係我唔知乜嘢國籍啦，我記得類似塔利班嗰啲啦。咁咧就話身上綁住炸彈，跟住咧就因為要快，真主偉大，踩雪屐過去嗰個目標嗰度，撲點知佢趴喺度，一趴就即爆。係佢根本就未去到地方，哎呀，啪！係自己就已經爆咗先。佢未到掟啊嘛，佢因為成個身瞓落去，砰咁就爆咗。啪咁係啊，提早見真雨啦。即係諗下。立見天國啊！我成日話呢個世界咧，如果真係有世界末日嘅話咧，唔係因為天災嘅，係真係因為蠢人啊，係真係因為蠢人當道。喂，大佬啊，你點會叫磨咯佢踩雪屐綁炸彈嘅啫？點解好地地行唔得咧？唔係快啲，同埋可能佢根本從來未踩過炸彈，唔係未踩過雪屐，未踩過雪屐。跟住有個懵成成，同埋踩雪屐一件。喂，講真，你而家唔係一個雪屐場，你咪喺條街上面隨時隨地有啲木啊、石啊嗰啲。趴係好容易嘅，係咪未踩過雪屐玩雪屐咧？其實真係跌嘅可能性係非常高。或者佢要透過踩雪屐咧嚟到降低佢個對象嗰個戒心，係即係好 Q 咁樣，好 Q 咁樣。但係踩雪屐，佢哋都係着住嗰啲袍嘅啫喎，佢哋着住嗰啲袍踩雪屐，唔係啊幾幽默嘅。如果着住嗰啲劍袍去踩雪屐，留住嗰啲鬚啊嗰啲咁樣，幾 Q 嘅係幾 Q 嘅。但係你話嗰個蠢嘅程度咪就係咁咯？呢個世界係好多，我成日都講嘅。咁下次咧會唔會有一個飛機嘅側邊貼住唔能夠投銀落去祈福咧咁樣樣？封個網算啦。掟唔到咯，等佢。咁佢掟唔到咯。但個網要好密喎。或者上之前要搜身咯，睇下有冇銀咯，乜銀都要收翻晒咯。唔係啊嘛，坐飛機連銀都唔得，咁零錢報銷咪冇得報咯。係啊，咪報咗先上機咯。零錢報銷就係上機前捐銀晒佢啊嘛。零錢報銷係咪淨係得國泰有啊？我記得好似。我答嘅係淨係得國泰試過啫。係咯，係啊，大家用啊嘛，即係嗰啲你去完，譬如去完日本咁樣嗰啲細細個嗰啲幣啊，啲即係冇乜用嘅。翻到嚟香港啊，又唱唔翻。係啦，咁你不如袋落去個袋度，跟住按嚟捐俾啲有用嘅人啦。咁就需要。其實係好㗎，